好快又5月啦，但係呢條片係希望可以揾翻一種好似年頭咁，又再重新開始嘅感覺。呢次旅程有2個目標，第一係順利拍到呢條片，我睇到覺得好奇嘅，你唔好再自我攻擊啦。第二係好好享受布拉格呢個地方。Hello，我係 Hillary，好耐冇見啦。我今次咧就係去布拉格，咁其實咧我已經第3次去啦。點解我會再嚟呢？係因為我有個 friend 咧，佢去德國參加一個影展，跟住佢都知我喺歐洲呢邊啦，佢就問我你有冇興趣一齊去布拉格旅行玩啊？我就覺得都 OK 啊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布拉格呢個地方。佢係只係一個比較細嘅城市，你係用步行嘅距離都可以去到好多景點，我都覺得幾方便。再加上呢，我上2次去，一次係做嘢啦，跟住一次好似留嘅日數都係好短，冇真係去 chill 啊，去慢慢坐咁樣。所以呢，今次呢就有4、5日嘅時間，應該可以慢慢玩嘅。平時約朋友去旅行呢，其實係真係好難夾到啲時間，但係今次即興呢，就反而易好多啦。有今次拍嘢呢，我嘅 gear 呢就係得而家眼前嘅呢部 Action Cam 啦，跟住同埋一部電話，跟住我就再新添置咗呢個咪，我希望拍出嚟 OK 啦。到咗酒店啦，咁其實咧我個 friend 已經到咗，但係咧佢喺我到之前嘅嗰15分鐘咧就出咗去，所以咧而家間房得翻我一個，咁咧我就等佢上埋嚟之後咧，我哋可能就一陣出去揾個地方食飯啦。呢個塔塔超好味，即使係生牛肉都好易入口，調味係偏鹹，夾埋脆脆地嘅包係好開胃㗎。今日係我哋嘅第2日。我未搽唇膏，你就要我入鏡。咁你搽咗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換第2間酒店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 book 咗1晚。我哋今日主要咧係去一啲可能我之前上次 IG 問啲觀眾推薦嘅景點啦，跟住同埋咧睇下學朋友有咩想去啦，跟住我哋就再影下相 chill 下咁樣。好啊。試呢個燉牛肉，佢係用個碗形麵包裝住嘅，肉質係好嫩，不過食得太開心，唔記得影埋。啲阿爹你要下，即刻。有雀仔啊，好好啊，我覺得。Google 咗一下先知，原來好多遊客都會嚟扮呢隊樂隊影相。Národní třída. Přestup na metro. Příští zastávka Národní divadlo. 我哋到咗夜晚呢，淨係想買嘢食返酒店，舒舒服服傾下偈。第3日冇拍到啲咩，有啲得意嘢發生嗰陣，又舉唔切機去影。終於摸到啦！為咗要剪到呢條片，之後夜晚我決定聽日點都要拍到啲 footage。拜拜。
約咗一個上次拍嘅喺布拉格識嘅一個 friend，佢叫 Kimi， 有啲觀眾應該知道係邊個。哎呀，等先，好似見到佢啦。Sorry I'm late。Long time no see。今日係超好天，我哋嚟呢2日咧都係有落雨，跟住而家我覺得心情超好，果然陽光係最正嘅多巴胺，係咪咁叫啊？而家好有一種散心嘅感覺，先喺度見到啲人坐喺度，覺得好 chill 啦，冇人會理你喺度做緊啲乜嘢，對住個鏡頭講嘢好似都自然咗少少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後一陣咧就會去 meet up，應該會喺跳舞的房子附近嘅餐廳一齊食 lunch。行過去跳舞的房子嗰邊，行去17分鐘啦。如果落雨嘅話，我應該會搭 tram， 但係今日我覺得一定要行。喺度散步嘅感覺超好，你會 feel 到咧，呢度周圍嘅人都係 enjoy 緊而家呢度嘅景色。即係如果亞洲咧，我諗會成日想去旅行嘅地方會喺日本啦。但如果歐洲咧，對我嚟講應該就係布拉格，佢嘅景好靚啦，跟住又有海，之後啲人咧我係覺得好 nice 啊，天氣又幾好，仲有好中意有一種好浪漫嘅感覺咯，係有種 MV 嘅氛圍，唔知係咪睇得多周杰倫嘅 MV， 所以有呢種 FF， 我係幾 enjoy 拍嘢嘅時候望住自己肯去試新嘢嘅嗰個過程。之後又可以記錄自己嘅狀態，睇翻自己有咩變化。而家行多10分鐘左右咧，就到我哋約嘅嗰間餐廳啦。好熱啊，坐啦嚇！但係好正。之後我哋去咗撐船啦，鍛鍊完牙力，要鍛鍊埋腳力。你可以慢少少，我哋時間苦用，冇錯。我哋嗌咗杜拜版開心果朱古力味，係幾好味嘅，但係勁甜。呢晚揀咗食西班牙 tapas 嘅餐廳，因為我哋就係想食少少嘢，飲下嘢同埋傾下偈。走要我哋。 Last minute。就係我哋旅程嘅最後一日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就各自要搭飛機啦，同埋搭火車。咁呢幾日都好好啦，我哋食咗好多好好味嘅嘢，跟住然之後我都逐漸咁樣去舉起部機試下拍多啲 footage。咁雖然呢，一開始係譬如琴日咁樣，我睇到好多都係好多個雙下巴咯。全部都係懟到勁低，但係我今日而家呢刻我係擺咗喺呢張台度拍，有個腳架，我覺得我係進步到超多，唔係好知頂多幾耐，但係起碼我而家頂咗
秒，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完結，都係我一個幾好嘅開始。